好啦，試下啦。係啊，少少啊，喂，咗，發燒個鼻都有嘅。嗱，唔好用手手，嗱，食啊！呢條脷嗰度嘅咯喎，你吞咁啲先得嘅喎。係啦。咁未做㗎。我睇先。係啦。應該識吞。你撥咗落去，跟住隻腳第一踢就爛成咗。食住。嗱，唔用手嘅，媽媽揸㗎。咁有啲粉你啲匙羹嚟嘅。先燉到落去先冇嘢。你成日識用條脷舐嘅。唔係咁點啊？唔係用條脷舐，用咩舐啊？用個嘴，用個嘴舐個狗仔咁。都係咁㗎啦，有乜理由識一啖啖咁咬啊？使唔使俾多啲咁多啊？唔好做先啦。條脷有冇㗎？有冇吞咗㗎？冇咗㗎？冇晒喎嗰次，佢好想食喎，伸晒手喎。有冇先個嘴？有啲食棗嘅仔就唔肯食奶嘅。係啦。啱啊！我餓啊！呢個屎我都食啊！而家係咪啊？係啦，大啖。吞咗落肚先，有冇吞㗎？你吞晒喎。唔好用手，用嘴。咩？唔會嘔㗎呢啲。應該唔會啩？啱啊！哎呀！冇滯得滯嘅，一次過食太多。我諗你食咗好少啫，俾佢，然後俾翻拉佢。好似貓仔食嘢咁。影下眼照先，你等陣。